大家好，又係我 B 仔。咁今日我哋要介紹嘅就係，咁就應該暫時最後一架呢個 B12D 嘅比亞迪。咁就 KNB99派街版啦，有第二個經銷商版啦，有兩個嗌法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個盒先。咁有微鷹標誌、微鷹雷射標誌啦。KNB99嚟，盒頂都係。盒尾有900雷射標誌啦。事不宜遲，就拆呢一架車啊！咁架車就出咗嚟啦。咁個車轆就順嘅，比起之前嗰架專門店版順得多啦。中間個轆就冇卡住。咁俾大家睇下佢個路線先。咁就係應該黑咗。咁就係89C 去恆安，車牌就 ZB8241。咁都係綠色獎賞太陽能巴士個宣傳啦，都係有。咁都係兩個輪椅位有印出嚟。咁俾大家睇下左邊車先，咁同之前嗰架都係電光綠啦，都係有潦草城市脈搏 logo， 都係有佢啲細節位都有印出嚟啦，咁都係個電喺度。咁車尾都係同之前嗰架冇乜分別，換咗路線同車牌。咁俾大家睇右邊車身，咁又係乜都冇嘅，得一個 KNB logo 同埋玻璃梯啊，經典。咁車頂都係立體太陽能板啦，同埋啲咁嘅凹凸位 ，WiFi 輔嘅嘢，車底就金色，咁就攞埋之前嗰幾架出嚟啦。咁就暫時應該最尾一架比亞迪 B12D 啊。咁就暫時出咗4部，咁就打次拍埋俾大家睇。我呢4架，咁就呢架之前一個運動員啦，91週年，咁就派街版啦，KNB99，咁就專門店版啦。咁就暫時出咗呢4架啦，咁就都係期待佢再出多啲咁嘅電光綠巴士啊，電動巴士。咁今次呢架暫時最後一條嘅比亞迪 B12D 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